喂，老婆，唔好提啊！新嚟嗰個司機根本就唔係做嘢，我叫佢揸部車嚟公司樓下接我噶嘛，而家同我講佢蕩失路，我睇佢係揸咗我部新車去兜風溝女啊！真知啦，我就到噶啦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我今日又冇化妝又冇成，我連頭都冇洗啊！你唔准嫌棄我噶。哎呀，冇計啦，最近為咗輯婚紗相有日試妝，皮膚都差晒。而家搞到我要行路去揾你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遲早炒咗佢。唔知我今日幾黑啊！去印請帖嗰陣呢，仲勾爛咗對絲襪。嗱，你陣間唔准笑我噶。我依家喺邊？你問我喺邊？過緊馬路去見你啦。喂，你有冇搞錯？係。係。好耐冇見啊。係咯。好耐冇見啊。呢個世界真係細。喂，笑夠咯喎！認真問你一個問題啊。咩啊？你有冇諗過呢？以後嘅我哋會係點噶？一係我哋就會好好，一係就反目成仇。咁我答你會唔會好行噶？反目成仇，使唔使咁誇張啊？哎呀，你都知我哋兩個噶啦，一擔擔嘅，死要面啊！如果一個個唔好彩分咗手啦，我哋都肯定好想用各種辦法等對方知道離開我係你嘅損失，都想對方後悔。其實最後悔嘅呢，都係我哋自己。咁 happy ending 又會係點啊？你嫁俾我？嫁你個頭啊！你又想啊？咁都會撞翻佢。點解我老婆而家唔喺度？點解我男朋友唔喺身邊？點解我司機唔揸我部新車？點解我今日連妝都冇化就？點解平時跟住我身邊擦鞋嘅人唔喺度？點解我今日着得咁求其嘅時候就撞到？點解我曾經聯想過咁多次見面嘅場景？點解我曾經喺幻想中排練過再見嘅事？點解我而家見到佢就會變到咁緊張？點解我而家見到佢就乜都講唔出啊？點解明明宇宙咁大？點解呢個世界咁細？點解？近嚟幾好嘛？都係咁啦。你呢？有男朋友啦？哦，係啊，佢幾好噶。你呢？結婚未啊？我結咗啦。佢幾好噶，我同佢都幾好。你對絲襪好似……我今日唔小心勾爛咗。你啱啱出地鐵站啊？我唔係，我有車噶，不過司機蕩失路啊！司機蕩失路？佢係咪唔信我？佢係咪唔知道？冇咗佢，我過得好好。轉燈啦，咁我過去先啦。咁我都好，拜拜。拜拜。點解一定要係今日？點解要揀正今日？我唔想俾佢見到咁樣嘅我。我唔想佢見到咁求其嘅我。點解個天一定要揀今日？點解係咁冇防備嘅？佢肯定覺得我離開咗佢就過得唔好。佢肯定覺得我冇咗佢就唔會幸福咯。其實我離開你，你抌低我，你後唔後悔？為何上天選今日，沒防備的這一日，共前度分開多久，偏碰見於這日，沒攜着妻子一日，沒乘坐跑車一日，如何能給你印象成就大過昨日？想過早晚每回合，
此際變事實，都會驚慌失措，似行刑受罰。擁抱可會太壓榨，感覺可知過分，回味舊愛侶舊時秘密。近來愉快吧，明明無期沒變化吧，近來幸福吧，長期情人亦有個吧。宇宙那麼細，如何迴避亦碰到嗎？偶遇太可怕，只好闖絕萬憂吧。沒妨礙你吧，回頭其實無路走吧，就談來些吧。如成機將債務清理一下，路上躲躲避避，共你相應於這窄路，如若過不到去，就一起放下嗎？盡情地表演安逸，或無懼當街衝突，在排練不知多久，終又上演那日，但無亮點的飾物，伴隨或穿的絲襪，如何能使你悔恨遺留下我那日？想過早晚會回響，不過此際變事實，都會驚慌失措，似行刑受罰。好過等到不過這世界沒有比我期待平靜，誰亦沒絕一。近來愉快吧，明明無期沒變化吧，近來幸福吧，長期情人亦有個吧。宇宙那麼細，如何迴避亦碰到嗎？偶遇太可怕，只好闖絕萬憂吧。沒妨礙你吧，回頭其實無路走吧，就談來些吧。如成機將債務清理一下，路上躲躲避避，共你相見於這窄路，如若過不到去，就一起放下嗎？情願就在當下收拾條換敗眼。地球未夠大情人仇吧，人亦會碰面吧，越逃越生愈朋友為吧。何沒有問破綻？要是你知你怕，快面對可以嗎？世事再可怕，經不起豁達的看法。讓前度繼續來吧，習慣怕便退下，就如讓生病離別也一看化。如若你遇上災劫，即日就和危難做好友吧。